大家都錄下，你講大家都錄下咯。你 send 得俾我 send 得俾你嘅冇問題嘅。大家睇講下邊個 OK 啲啊？講下講下講下，嚟講下，冇相關嘅。你明我講咩？我哋好 open 嘅，講得開門見山講嘅全部嘢。你到底要點樣？你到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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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樣？接嚟公司你要點樣？嚟幫我講。你而家都唔聽得我講嘢，你要離開咁遠，然後我點樣叫你做嘢咧？我叫你過嚟，你都冇過嚟。As a work, as I'm a boss, I'm calling you come to discuss about work。有幾難？你問我，我問翻你轉頭，我叫你唔得嚟，我叫你係唔理得嘅，係咪？你幫我回答，跟住做公事啊！公事，我叫你嚟係 discuss 工，接落去點樣做？請咗一個貴嘅人喺度。冇貴啊，同你嘅一樣咁 cheap 咋？你幫我講7、8千嘛？佢值7、8千，不過佢冇貴。所以咯。用同你嘅人一樣，仲低過。所以要點樣用佢咯？嚟接落去都請咗人咯，HR 請咗點樣人咯？嚟個 system 係點樣做？唔識。嚇？我唔識。嚟接落去點樣做？你幫我講你 control 嘛？你要落去估 system 嘛？你要估 sales 嘛？你要做晒所有嘢嘛？嚟幫我講下，點樣做？我要做工，你幫我講嘅。頭先啱你先講我要做工，我要賺錢，係點樣賺？你俾我知下，俾我知下，幫我講，幫我講。你應承我嘅嘢，你又冇做，叫馬上行過去，大家做，喺我面前做，叫啊！上日嘅 mutual understanding 嘛，我係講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俾你嘛，啱冇？大家一齊做嘛，所以我冇問題嘅 ，OK 嘅。我係叫你冇隔週，你俾我做，你俾我啲時間。我需要安頓好所有嘢。安頓啊，即係安撫。我再幫你講多一次，你唔好亂喺度講話。你講嘅。你俾我做喎。你講嘅，你朝早我出去安撫人。我幾時有出去安撫人？我幾時有講我出去之後做嘅安撫人？你講多次，你唔好亂講話啊！你已經開始亂噏嘢咗啊！嚟。你中文唔好，冇一直講中文咯。幫我講多次。你哋中文唔好，冇亂用嗰啲詞句咯。我幾時有講安撫？你講嘅，頭先有 record。你俾我安頓好，我係講安頓。你俾我做，跟你要大聲冇？你要叫我嘅紅側邊幫佢講冇？係需要冇？你冇幫我喺度笑，我就幫你講多次啊！手機放低，我係老細，我係幫你講緊話。
所以你要到幾時？你都要到幾時？你要到幾時？你到底要到幾時？我笨啦！你錄我咪去倉度面係咁幫你講話啫，擋咩擋？驚咩驚？有咩咁驚？冇咩驚嘅，你明我講咩冇？你頭先你錄我，你睇我係坐住俾你錄，一啲遮都唔需要。講啊！頭先講嘅話全部講晒出嚟，你錄咗你 send 俾我最好，呢個最好咗啦。你講嘅所有話係最好咗啦，老實講，唔會造假，用你手機出嚟嘅，同你嘅視覺出嚟嘅。所以你到底要點樣？幫我講下。你冇幫我講啊！我出去啊，嘢全部要玩啊，全部完你冇幫我講咁嘅廢話啦！你明我講咩冇？你嗰陣幫我講咗 A， 你揀咗 A， 我好想一次過做好佢所有嘢。你又幫我講下前，我已經幫你講咗，不要再跟我講前面，你再跟我講前面，我又再跟你講回前面。我要回去前面啦，開始。我已經幫你講夠咗，接落去係點樣做？你唔愛聽。尋晚你睇你講過咩嘢，我都開始喺度做緊嘢。你俾我時間安頓。我尋晚已經幫你講咗，今日我要人哋叫咗我哋咪去下咯。你明我講咩冇？所以你唔愛呢啲唔愛，嗰啲唔愛，你講咗咪等於冇講咯。你一個面你永遠都係咁扁咁黑。我冇叫你睇啊！我睇到你我淨會扁㗎，淨會黑㗎。我咪俾你知咯，呢個叫逃避咯，好簡單嘅啫。呢啲唔係叫逃避，叫咩？嚇？我自己咩都冇選擇㗎，係咪？咩都要跟住你講㗎，係咪？我咪問你一句話咯。係咪？你家陣係我 drive 定你 drive？你中意點樣咪點樣咯，你講你 drive 你 drive 咯，你講我 drive。我舉咗 drive 咗，我咪俾你講咯，啱我係咁。你上日答應咗嘅，你係答應咗，你 OK 啦，係咁咯。接落去你又冇做，我已經幫你講咗嘛。我講咗嘅嘢你係啊，係就係，做就做。你明我講咩冇？不過你冇做，起碼前邊呢幾樣嘢你都冇，啱冇？夜晚翻去，我開始做嘢咯。我幫你講啦，哎呀〜幫你好好咁傾，你明我講咩？你唔可以咩都唔可以，又係開始板住個面幫我講話。因為我點樣問翻你轉頭？我運動時我都想叫你上去嘅，幫我睇你自己喺下邊做咗 OK 咯，算。所以你要點樣？你幫我講。所以做嘢唔係咁馬上變。你頭先即係幫我講以前，我就幫你講以前咯。你咁嚟落我個面，你明我講咩冇？我已經忍咗，你要點樣？你要我點樣？我問你，嚟，你冇落我嘅面，嚇？全部隔離睇唔到，全部隔睇唔到。人哋架車睇唔到，我都幫你講，我忍得嘅，你明我講咩冇？如果唔係嗰部手機啊，控我手，我已經咬斷兩邊咗，我已經掉過去對面咗，所以我得，我俾翻，所以我冇 OK 嘅，你明我講咩？你點樣做我都 OK，我得控制，所以我要點樣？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到底要點樣？你錄我，你咪好大方咯，大家都錄嘛，你明我講咩？咪大方啲啦，大家大方啲啫，你明我講咩冇？唔使咁咩嘅。你錄我，我錄翻你嘛？喏，做咩事攞個水樽唔見得人啊？醜嘛？嚇？醜。唔見得人啊？醜，越嚟越醜。我咪幫你講咯，大家學嚟學去咪唔會咗咯。
你再講多次。我哋大家好嚟好去，你都呃我啊！我醜到我自己作嘔。你得唔得？我日日再加好多句嗰啲奇奇怪怪嘅話出嚟，有幫助冇？我就幫你講多一次啫。你唔好再玩咗，夠咗，你夠咗，夠咗。你放喺嗰邊，我都係用佢嘅。你睇我點樣用？攞去咗我。攞去啦，攞去，唔好出現喺我面前。咩嘢？你講到咩話？攞去啦，你咁重要我係你嘅老細。重要。嚇！再講多次。攞去啊！你話是你 drive 㗎嘛，我都冇得 at 一聲㗎嘛，at 一聲你就殺咗你。你就咁你用咯。嗱，你睇下係你揀嘅嚇，咁你用，咁我唔可以夾走咗。你明我講咩冇？你中意你要放佢點樣？你放佢嗰邊，到最尾就係咁啫。你幫我講㗎嚇，你講㗎嚇，又係你講嘅，OK？我冇用咗，我唔會再用咗。好，大家等死咯。咁重要㗎，冇咗佢呢間公司會死啊！重要過你喎，咁樣嘅感覺。你做到㗎，你做喎，個 system 係你做㗎嘛？嗰陣我要做晒所有嘢啫，我已經嘢冚到我完咗，嗰陣就整 last 嘅啫，我執出嚟啫。然後你又努力過咩嘢？你咪幫我講咯。咩都冇，咩都冇。然後你請一個人喺嗰邊做咩？要，錢就會自己入袋咗啦。好命硬我。天人，我再問多你一次，11點嘅你要唔要去？唔要。OK，so 你係 continue 咁啊？係咪？我就問你啫，你要 continue 咁樣冇？你幫我講要嗰陣唔要啫。你係要 continue 咁啊？係咪？你都係要 continue 咁啊？冇啊，我冇 continue，我做嘢啊，我係 professional 嘅，我做嘢嘅。全部繼續落去，馬照跑，舞照跳。冇生意唔係冇照跳冇照跳，咁啊成日縮咗去咯，好似我講咁咯，好簡單啫。跟住我企起身叫佢全部人 off work。唔可以再講咁多嘢。呢個生意係你 drive 嘅，你講。我講咗啦，你家陣又開始。全部都要聽你嘅話，唔聽你嘅話就係唔乖，好唔乖，好唔生性。有家陣我要點樣嚟？幫我講。我叫你做工，我叫你過嚟，你就過嚟，啱冇？或者唔係？幫我講，係啊唔係？我叫你嚟，你就嚟，啱冇？做工嘅事，公事。我唔係叫 Amy 你落，我係叫Jessica。有。我唔係你隻狗。有。OK。你愛中意狗，你去揾你個狗。有。有。要點樣做個生意？冇講。幫我講個生意要點樣做？接落去。生意接落去點樣做？睇時間咯，時間可以沖淡一切。點解你咁執着做咁多嘢做咩？我已經幫你講，我放低好多嘢。你梗係放低啦！你講多一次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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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幫我講多一次。你幫我講多一次。你幫我講多一次。
你對我嘅唔係人身攻擊啊！你對我唔係侮辱啊！嚇！你再講多一次，你幫我講多一次，好好咁幫我講多一次。你唔好因為喺度玩嘢咗，你明我講咩冇？睇住我，我已經幫你講咗啊！睇住我，唔會失好，你嘅 image 好重要嘅。我冇相干， build 咗咁耐。冇相干，我係做嘢，我係做嘢嘅啫。嗰陣，我嗰陣講公事啫。睇住我。build 咗咁耐，冇衝動，冇為咗一個 ME 嘅車咁衝動。睇住我。睇住我。你到底要點樣？叫你妹入嚟啊！逗鬧啊！第三者喺嗰度，叫佢坐喺嗰度。我從來都冇諗過佢係第三者，你誤會咗。冇你叫得白啲，叫律師。得白啲可以 Miss Jing 啊、阿口啊、阿等啊、阿新啊都得㗎。我叫你啊，嗰陣咯，上去床邊坐咯。我冇用我自己，我驚。我跟住幫你講公事，你要點樣做？坐低，嚟，跟住幫我講。你接嚟點樣做？幫我講，你家陣要點樣做？接落去。幫我講，你要我點樣做？你幫我講我要點樣做？所以點樣做，我點樣用 system，我點樣教？家陣你幫我教下我 sales team 要點樣起 technical team 點樣起 HR 到咗，我點樣請人？教下我。教下我，講真嘅，我真係想知下。教下我。今日你唔使去你自己屋企啊？教下我。今日你需要去冇？我 cancel 咗。做咩你 cancel 咁重要嘅日子？一年一次啫喎。你唔好講廢話啦，你自己知道咯。你唔好講廢話咯。你唔好講咁廢話咯。你唔好講咁廢話咯。所以你要整到幾時咁樣嘅嘢？你要整到幾時？我問翻你轉頭，
你要整到幾時？你到底玩到幾時？嚇？你要玩到幾時？你要玩到幾時？你先甘願？玩完咗，公司你要點樣做先會再起嚟？你幫我講下，你玩到幾時？你幫我講下。我尋晚冇整理，前晚又冇整理，你冇幫我開大個口供嗰度。身為一個老闆，老闆娘唔得日日咁嘅。幫我講下，你等我講下你要點樣做。你講咗我咪走咯。你有 solution，我跟你咯。我唔知喎。你唔知道你做咩點樣做？你點樣請人？打出嚟啦！我寫 proposal 俾你。你講㗎，寫。你走先啦。等我諗下我要點樣安排，我正同你講。接落去，做兩個人嘅事就公司你寫 proposal，接落去要點樣做？然後到兩個人嘅事。你點樣做？你點樣做？未完未了，我真係我頂唔順啊！我未完未了，我係頂唔順啊！我真係頂唔順。睇住我，睇住我，睇住我。到底你要啲咩嘢？我要點樣做？跪我就跪咗，向你認錯咗，一切都係我錯，我已經幫你講，我要重新開始。接落嚟你要點啊？兩個嚟跪喺我面前同我認錯，講你哋有冇做，直接講你哋有做，我就原諒你。做咩？做咩嘢？做咩嘢？嚇？做咩嘢？做咩嘢？做咩嘢？你越講越大聲，全部人都知咗咯。你第日翻嚟仲有面見人喎。我就係幫你講。你已經幫佢掟住，全部人都唔知咗咯。佢再咁樣落去，你再咁樣落去，你為咗個女人咯，為你撲心撲命，人哋。我講好好，你幫我講好好，你唔好日日喺度耍那個小脾氣，你明我講話是不是？你不要跟我耍那個小脾氣，不要跟我在那邊耍那個小脾氣，你明我講話是不是？跟我好好的講，你到底要什麼？你到底要什麼？不要一直在那邊講那種廢話。你不要一直在講廢話。
幫我講。幫我講你要啲咩？我要啲咩？我要啲咩？唔好再問得冇，我講開好多次咗咯。你講咗多次，我今日講緊兩家人。唔會啦，唔會啦，唔使講我啦。有？我冇得揀噶嘛，我冇得講噶嘛。講咗又點樣？冇嘥時間得冇，我已經講開。兩個人，我去幫你講。兩個人啊，滾！我同你兩個人。你冇一命度跳嚟跳去，思想清晰少。我同你講，我思想唔清晰，我精神病啊！公事我 drive，哦，你講你唔係。你 drive，全部都係你 drive，我嘅一生都係你 drive。我見冇，咁冇，我見冇，滿意冇，可以冇。我就係俾你知啫。你做咩事日日要諗到咁 negative 呢？呢個叫做互補喎。你有嘅嘢我冇，我冇有嘢你冇咯。嘢你冇㗎啦，我有嘅嘢全部你有㗎，你好重要㗎。你得唔得好好咁講話？我係好重要嘅，我咩都唔得㗎。你得唔得好咁講話？我唔重要。你得唔得好好咁講話？我唔重要啦。我覺得我唔重要唔得咩？得，你中意咯。總之公司係我 driver，你 drive，再講多一次。唉，我都同你講啊嘛，公司啊、屋企啊、我啊、你啊、佢啊，全部嘢都係你 drive 嘛。有。係啊。我決定你哋唔好插手。所以車送翻嚟咗咯，你攞翻出去咯。然之後我又叫佢送翻嚟咯，然之後你又攞翻出去咯。我係要寫個信喺度插控嗰度係咪？由我 order send 翻出嚟係咪？嚇？所以你度執着啲咩嘢？你執着啲咩嘢？你執着啲咩嘢？你執着啲咩？幫我講啊！你執着啲咩嘢？我冇執着啊！你執着啲咩嘢？我就係唔好執着，我正放手嘛而家，俾你去安排，俾你睇你愛變咩嘢。你安排你就去到隔州做咩？頭先你跟住幫，總之我幫你講咯。你講咗咁，我哋咁做。你俾我安排，我一定會做到俾你咯。我已經幫你講咗，你俾我少少時間啫。啱又唔啱？啱或者係唔啱？你俾我安排咯，你咪睇啫咯。接落去係咩客？咩 result 咯？好簡單嘅啫，你就冇喺隔州咯。啱或者唔啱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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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 Albert 係我用或者你用，講多次。
所以我問你係咯，公時我問你，你都冇去答嘅，你知冇？我用你用，你用我用，嘢唔係我做，或者你做，幫我講，幫我講，幫我講，你做我做。你做話我做，好簡單嘅啫，公時。你做或者係我做，你做或者係我做，你做或者係我做，你決定啦。你做或者係我做，你講咗我就做，你明我講咩冇？你決定，你決定。我唔可以咁嘅，你係好混亂嘅，我家陣做咗你唔得，我唔做你唔得，你明我講咩冇？So 你講，到底係你做或者係我做呢個嘢？講好好，講好好，冇答案嘅，以後都係咁，一味喺度拉扯嘅啫。你做我做，你做或者係我做啫。你決定啦。你做或者係我做，你從你口中講出嚟。呢個嘢我已經聽10次咗，不過到最尾係你喺度控制緊。我控制乜嘢？你做或者係我我做，控制咗乜嘢？請問講大聲啲，我控制咗咩？你做或者係我問你個 system 係你做或者係我做嘛？嘅車返嚟啊！家陣我問你，你做還係我做啫？我喺度講緊公時，個 system 係你做或者係我做。我問翻，呢個係公時，回答。全部你做啊！講多次，全部你做。係邊個決定？全部你。係邊個決定？講好好，唔係我，係邊個決定？係邊個決定？講。係邊個決定？呢間公司有幾多個老細？3個咯。所以係咪應該3個人討論？system 你咪講咯，好簡單嘅啫。你明我講咩？我覺得問緊 system 係你做或者我做。你做啦，但係我哋一齊討論啦。討論啲咩嘢？我問你，你睇下嗱，我就俾你知咋，到底係你做或者係我做 system？係我決定所有嘢，或者係你決定所有嘢？你幫我講啫。全部人冇得自己決定所有嘢咯，全部人都要一齊咯。一齊咯，咁好啊！我全部叫晒一齊嚟聽咯。我決定我用咩嘢，我用咩人咯。嚟啦嚟啦！所以你冇幫我講廢話啊！係你做或者我做 system，邊個主事？你幫我講啫，講好好。我唔可以幫你講，大家一齊討論。大家你唔好日日幫我講埋啲奇奇怪怪嘢，我就係問你，即係邊個做，邊個決定前邊嘅嘢？討論唔出答案嘅，我已經叫你做咗好多嘢咗，你討論唔出答案嘅，你亦都唔會同我討論，你都冇幫我講啲咩嘢，你係做翻你 comfortable 嘅嘢嘅啫。So，我問翻你轉頭，你到底要啲係咩嘢？
你諗啊，你思想冇咁混亂咯，直頭講出嚟咯，啱冇？嗱，我家陣喺度做緊啲咩？你又 comfortable 咩？你咪做翻咩嘢咯，啱冇？嗱，我做管理，你做管理咯；嗱，我做 sales，你做 sales 咯，啱冇？所以啊，人冇咁灰嘅嗱，你明我講咩冇？開心啲，你明我講咩冇？做翻應該做嘅嘢，我哋 back to the track。我已經幫你講咗，我已經幫你講咗，我已經幫你講咗，好簡單嘅啫。每一味講咩嘢都係我 drive。你應該有幫你講好多嘢，我喺度後邊好做好多嘢咗，你咪覺得係咁咯。哦，我哋好彩有配合咯，你有顧你嘅嘢，我哋有顧翻我哋嘅嘢，啱冇？屋企好多細女係你教嘅，我冇時間，OK 你教全部嘢。不過屋企有好多嘅 system 啊，嗰啲嘢全部係我喺度整緊嘅，哦，咪好喎，你明我講咩冇？大家有大家嘅優點嘅，唔使咁灰嘅，你明我講咩冇？你都有你優點嘅，我係幫你講，我日日一咩講，全部係我 control 晒。如果唔係我 control 嘅話，仲有邊個 control？我咪問你一樣嘢咯。如果我唔係 control 嘅話，會有兩間房，會有一啲，會有嗰啲人，冇咩？如果唔係我 control 嘅事，大家坐喺度討論啊，邊個喺坐喺度幫我討論咯？邊個有坐喺度幫我討論啊？點樣做喎？所以啊，冇一味幫我講咁多廢話，我哋大家有唔同嘅工作。嚇！冇一味 negative 咗，一味抹殺我嘅功勞。我屋企冇乜貢獻，聽好啊，係你嘅口中出嚟嘅。我屋企冇貢獻嘅，你邊個講咩喎？我在家裡是沒有貢獻，你貢獻過什麼東西？什麼都是你做的。我們只會用錢，你給我命令了，就是不屑這個東西，對嗎？所以你睇我咪冇話好講咯。點樣？我係用錢啫，玩都係用錢噶嘛。全部我帶佢哋去咩都係用錢嘅啫。所以以後我就冇用錢咯，靜靜咯，咁咪最好咯，係咪？So，你已經幫我咁講咗，所以我點樣？我做啲咩嘢，你咪幫我講咯。你嘅要求係咩嘢？我已經幫你講咗，冇秋後嚟咁講啲咁嘅廢話，你明我講咩冇？你喺度做緊破壞，所以我要做啲咩嘢？咁唔合格，所以我已經幫你講咗，我哋落嚟兩個人都睇下心理醫生，你明我講咩冇？我哋睇下大家有咩問題，所以我已經講咗，接落嚟係咁做咯。你 agree 咗咯，你又唔愛咯，你到底係啲咩嘢？我咪問你咯，先 set 多陣兩個人嘅事先。你又唔愛一 step step 做？你到底要啲咩嘢？你到底要啲咩嘢？啱冇？所以你揀 A 咗，我哋乾脆啲咯。我哋為咗做事，我已經幫你講，我係做事啫。家陣你又唔愛，你講到阿口咁好，你咪落去教阿口點樣做嘢咯。成個 store 成個咩都未做好嘅，我點樣做？你日日講你嘅話，我點樣做？嚟接落去 production 仲未有做好 ，store 仲未有管好，你要行出去冇？你行出去睇到底咩發生咩事冇？你行出去睇下冇？如果你幫我講你愛做嘅，行下出去咯，我教你，啱冇？行下出去睇下咯。Airbnb 做到咁唔好嘅個 store，行下出去睇咯。收數收到咁唔好嘅，行下出去睇下咯，到底咩發生咩事咯？一樣道理㗎嘛，你明我講咩冇？你講，我日日都講，到最尾大家唔使咁講啦，有時炒翻，我已經幫你講咗 forward，唔可以再講咗，家陣開始，所以你又唔得喎，你要我點樣做？嚟幫我講。
又幫我講我道理，我道理永遠都係贏人，永遠都係咩？你做嘢唔係咁做，係點樣做？啊！我轉換心情去做嘢，唔係馬上轉換心情，又係諗翻以前啊，又會唔憤氣啊？你明我講咩冇？點樣啊？點樣跳得出啊？你接落去嘅目標係啲咩嘢？到底你就好好咩咯？好好做啫，係咁啫。So，我已經幫你講咗，我低頭已經低咗落嚟，我已經跪咗啦。So please，你明我講咩冇？我有努力過，冇努力嘅係你，幫下手，大家都一齊少少啫，我冇要求多，講下話啫，幫我。所以你家陣你要 drive 或者我 drive，係咪？所以個 system 係你做或者我做，咁啫。確定性，你明我講咩冇？冇抽號，因為就算賬。啊！邊個喺度做緊破壞？冇，我問你，今日有咩係我要用冇？今日我要幫佢講話，還是唔使幫佢講話？你幫佢講話，係你幫我講話，或者幫佢講話到底？因為你已經分開你嘅人，我嘅人咗咩？你已經分開咗，唔係我分開。叫佢 Albert 出嚟，嗰陣做工，我知道做啲咩。叫啊，嗰陣做工啊，我叫你叫啊。有，你點樣？嗰陣做工啦，坐喺嗰度，開住電視，開住電腦嚟，我哋睇 execution 咗幾多？幾耐咗佢嚟咗？佢嚟咗幾耐咗？2個禮拜。差唔多啦。有，佢嘅 resume 全部有畀我睇過冇？佢係做啲咩嘢嘅？我浪費時間咯，meeting 咁你係浪費時間㗎嘛，又係1粒鐘嘅，你明我講咩啊？2粒鐘都係咁啫，講嚟講去個3幅屁嘅啫。所以到底點樣接落去做？我咪問你一句話咯，到底點樣咯？到底係點樣咯？幫我講。幫我講啊！你點樣？唔係咁 bypass 晒所有嘢，咩喺度啊？bypass 啊，咁就過去嘅，唔會嘅。你
幫我講，幫我講下，要點樣接落去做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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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問你。要點樣接落去做？咁樣嘅嘢。嚇？幫我講。上一晚我已經幫你講，我剛剛講咗，我翻緊法國，我俾10幾日俾你自己慢慢沉澱下 ，OK，我唔好嘈你咗，我決定落翻去開始做翻我嘢，我開始要 adjust 翻，所以我開始孭翻，so 我每一日我上去做翻嘢啫，全部又開始咁咗。你做咩今日咁衝動沖你嘅？做咩咁衝動？為咗 Amy 啊？衰咗咯！原本可以 control 咗噶嘛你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咪一味嚟講咯，我梗係講緊工作崗位咯。我講緊工作啊！你衝住過嚟啊！所以你而家就係玩咩嘢？你明我講咩？你喺玩大去係咪？你喺玩大去係咪？你係咪喺玩大去？你幫我講一句話啫。你幫我講係咪喺玩大？你係咪喺玩大去？全部嘢。我問翻你轉頭啫。你係咪喺玩大去？講。你係咪喺玩大去？你係咪喺玩大去？你係咪喺玩大去？你幫我講啫。你係咪喺玩大去啫？你係咪喺玩大去啫？講。你係咪喺玩大去到底？講。講。你係玩大去冇？你係玩大去冇？你係玩大去冇？我問翻你轉頭，你係玩大去冇？
得唔得講？你揾大佢冇？我嘥大家時間，你講係一唔係啫？全部嘢係你揀，我俾咗翻你揀，你明我講咩冇？我真係唔想響度啊！你明我講咩冇？做埋啲廢嘢，你明我講咩日日？唔得 move forward，我哋都係好辛苦，你明我講咩冇？我要 move forward。Please， please，我想問翻你轉頭，家陣係我響度 drive，或者係你響度 drive？公司係我喺度管緊，或者你喺度管緊？我問翻你轉頭，我或者係你啫。我或者係你啫。